醬卜卜嘅生蠔滴晒汁，正。邊個話珠海冇好嘢食啊？今次我幫大家試咗呢一間無花果雞煲，個湯底就已經贏晒啦。呢一間嘅無花果雞煲真係有啲料到啊！個湯底酸酸甜甜，簡直特別開胃啊！老細仲特登選用260日嘅清遠山林土雞，皮爽肉脆，嫩滑爽口啊！將佢切成薄片，只需要10零秒咁就可以食啦，啖啖都係肉啊，爽脆嘅彈牙，索晒湯汁嘅精華，簡直係老廣嘅至愛啊！哇！老細特調嘅醬汁，點解好嫩啊？同埋個汁咧，調得特別好食啊！呢一個咧就係老細話佢秘製嘅調料，好味之處就喺晒裏面啦。呢個湯真係健康之寶，4季加2啊！無花果有清熱解毒嘅功效，仲要加埋靚雞一齊煲，啖啖精華，簡直清甜到你唔信啊！哇！碗湯嘅精華就喺晒入邊，啲無花果融入晒個雞湯裏面。呢個湯咧真係十分清甜啊！醬卜卜嘅生蠔滴晒汁，正啊！好嫩啊！每隻生蠔都肥嘟嘟㗎，你睇下幾大隻，幾肥嘟嘟，一啖咬落去啊，好嫩啊！哇！隻雞髀幾大隻，大過我塊面啊！隻烤雞咬落去咧，索索聲嗰啲皮，啲肉又夠嫩滑多汁，全因為師傅咧用炭爐去烤製佢㗎，你睇下脆卜卜㗎，外皮烤到金黃酥脆，咬落去索索聲添，裏面咬落去咧啲肉質咧都嫩滑多汁嘅。睇下隻雞髀靚立立啊，簡直令人食指大動啊！皮脆肉嫩，再加埋啲檸檬葉，正到連骨都想吞埋落肚啊！呢個餐真係超級抵咯，2個人食到真係好飽，仲送埋乾炒牛河，個餐仲送2杯嘢飲添啊！人均100蚊都唔使，真係可以食到扶長走啊！呢啖湯真係超級正，勸你哋一定要嚟試下，記得點讚加關注我，帶你哋周圍去食好西，記得點讚關注哦。